我唔識講話食㗎。飯講。姐呢個侄女嘅咩嘅拖鞋嘅手呢個就係大表姐嘅屋企，今日大表姐親自落場。 501 501啊，係好， 501第18座， 21座， 21座501號房。係係啊，呢個就係大表姐話親自落場，陣間先啊，陣間先到表姐夫佢姐夫，親自落場，哇正我喎！嚟幫你轉啦。一睇就知係5星級嘅級數嘅靚嘢啊！表姐啊，差唔多接近咪大表姐咯，大表姐咯，接近5星級，唔係接近啊，直情高過5星級，OK 啊。 ，6粒星。阿大表姐啊去撩啊，咩20幾天啦，10天就翻嚟咯，陪我哋啊，哦，講啊，大餐俾我哋食啊，阿幾好婆，啊，我大先照識表姐。咁嘅，一個過嚟。放喺呢度叫識哦講，嘅。我知一個過嚟，唔好講嘅，唔好理。講一句就好啊。哦，我會嘅，等一下。講晒未啊，我媽？啊，講晒未？講晒啦。講啊，哦，講晒啦，佢講係影表你講啊，你姐，再講過。唔係講啊講，你大表姐呢度食飯啦，齊啊，中啦。嗯，大表姐撩啊，梗係撩嘅，越南撩噶，撩20幾天啦，依家日撩10天就翻嚟，煮大餐俾我哋食啊。提早翻嚟，啊，提早翻嚟啊。撩都唔愛撩，蝕開一筆錢，啊，為咗愛見天河姑姐嚇，佢話去越南翻嚟。越南翻嚟啊！越南啊，越南啊，我啊。知啊，啊。即係本來有唔去係越南啊，嘅，雲南啊，係咪啊？越南我哋馬來亞咯，越南我哋馬來亞啦，雲南。冇錯。但係我姐我哋呢想嗰日佢講咗越南嘅。叫做蒙人哋姑姐，姑姐做呢一個阿影佢哋啊，雲南啊，我兩兄妹幾得意啊好得意啊，咪好似我哋咁得意越南我哋咯。馬來亞。佢又耳聾，佢又耳去聾，雲南哦，佢由耳聾。兩個都耳聾，好搞演笑。多台啊，演舅父啊，演多人啊，嗱，齊啊！影佢咩？講啊！演舅父啊，幾開心啊！兩個耳聾嘅坐埋一齊就啱噶啦。嗱呢個咧就係大表姐夫阿慈，好支持我㗎阿慈。我每次放去微信嘅嘢都有放嗰個㗎點讚㗎。食飯啦。啊，食飯啦！聽日我哋一齊出去公園。啲退休人士冇事做咪真係。啊，唔好先，唔好先，呢個係大表哥，大表哥，係啊，細表姐啊！人哋都未食晒嘢。阿寶，唔係寶，我唔識，表哥啊！唔係我發音唔到。阿寶，大表哥阿寶。只係唔得阿志林咩？阿子林，阿子林係佢嘅仔，寶貝仔，子林，表姐嘅仔。寶貝仔，阿寶嘅寶貝仔。細表哥啊！孫呢？孫啊！孫啊，補習。孫影埋，呢孫就係呢個啦。你睇幾聽話啊？呢個嗌咩名啊？咩名？唔係佢自己識講嘅，叫咩名？係啦，你好叻啊！都講係識講㗎啦，自己。之後到呢個啦，大嘅先，到唔係二舅父。阿姨啊，阿姨啊！我知陣間先，阿姨係二舅父嘅貼身助理，啱喎，啱啦，得啦，如果笑到面都紅晒啊，幾唔好意思啊佢。工人。咩工人助理啦，私人秘書。二舅父係最後尾嘅，嚇壓軸嘅嘛，最後尾嘅二舅父啊。最後尾啊，唔使二舅父全世界都識佢嘅，唔使介紹。國際市場嘅董事局局長，陸世松，英德以前嘅外交代表嘅主席，啱冇？有面冇？我都識做司儀㗎。
同阿影嘅女學下先，金牌司儀。啱我影，你女係咪好勁㗎？金牌司儀啊，威水。但係先你講2個鐘頭都得。係咩？我喺馬來邊個？西亞我聽你講過課啊。係咩？邊個？啊咩啊？我講過石萬堂啊。你啦，你又啊係個老婆阿雪芬同阿雪芬同阿雪芬帶我去啊，係咩仲有阿邊個？哦邊個阿冰啊。哦，阿帶你去聽我講課啊？吹水啊係咪聽你講課啊，講咗，怪得知你買4000幾蚊嘅，成萬幾蚊嘅3件衫，你話送一件俾我，我話有咩用咧？今日阿趙佢話咧，你要講課，係啊，要講課用係咪？要㗎，講課要應酬啊，係去上海啊，係要着好啲㗎。 2個月嚟一次係咪？係啊係啊，兩個月嚟一係啊擺，我哋3月1號又見面啦，舅父，係咪？我又嚟揾你，係啊。冇帶阿媽媽嚟啦。愛問我媽媽愛嚟冇？3月1號愛嚟冇咩啊？ ？3月1號愛嚟冇？你咯，搞死我啊！唔係搞死你，你講搞鳩死你嘅。搞鳩死我！阿媽咁老我仲帶媽周圍去搞鳩死阿媽，真係我又。哦，佢啊講搞鳩死我，我講我推開佢1粒鐘啊，推鳩死我到啊！嗰度，嚇邊度？得啦，啊到呢度，誒未到，未到大個先嘛。我就呢個嗬。啊，仲有呢個啊，最靚嗰個10大歌星之一啊，陣間先，同埋電視劇嘅主持人，電視台。人靚聲甜嘅電視台嘅主持人，阿趙表姐嚇，紐約嘅身份。依家移民開去 New York 美國公民嘅身份，一睇佢打扮就知 New York 人咯。係啊，頭先我哋出門咧，嗰啲人問你係邊度嚟嘅明星啊？係啊係啊，笑死就係咁嗰個靚㗎。女而家喺哈爾頓咩哈爾頓冇呢個州啊？咩哈？阿爾賓，紐約曼哈頓。啊？我曼哈頓，曼哈紐約頓，唐人街嗰度啊。啱。係一個醫院嘅。佢嘅孫，你嘅孫，啊，牙醫診所。唔係講清楚牙醫啲。診所。阿瑩瑩，阿趙嘅女，你嘅孫女，喺曼哈頓。曼哈頓嘅唐人街，唐人街。啊，舅父有去過一嘅，個牙科診所。係主理。做係主理嚟嘅。主管，主管。啊，主管。係，我都識啊，主好犀管，利啊！犀利，我知啊，我見過佢啊。見過嘅，一見到我抱埋一齊，表舅父，好耐冇見。其好威實，水啊，走條嚟哦。又好靚㗎，啊！同阿趙表姐咁靚㗎，一樣㗎。好威水，好威水啊！好，最喺尾加州畢業啊，大學畢業啊。啊，係啊，佢英文好標準啊，同我講英文㗎。啊，佢同我講英文㗎。係啊，佢知道我嘅華語有問題啊。小學班嘅水準啫，我華語。得啦。啊，未得，仲有一個。呢大表哥，個。大表哥，誒，大表哥到講咗咯，最尾咯，到呢個啦，細表哥。呢個最細嘅表哥，但係年紀都大過我嘅，更夾菜俾媽媽食啊！阿江表哥， hello，生日快樂啊！我日日都生日㗎啦，生日啊，咁樣日子。好講嘅啫啊！嚇，我生日快樂，你咧新婚快樂，大家生日快樂。稅務局嘅綠科長，哦，稅務局嘅綠科長，有冇？邊個走稅就死緊，咁樣啦，嗬，啱冇啊？啱冇。啱。喂，到我咧，我冇入嘅，幫我影，我都係有血緣關係㗎。節啦。節節係啊。 ，OK，節節咧就係大表姐同埋大表姐夫嘅結晶品。啊，你睇一表人才，得啦，好啊。誒，打下招呼，阿節節。食飯啦。啊，之後到我，到我啊，到我啊，食飯。你咪到我咩食飯？未食得，我你要食飯啊？我未食得，你哋可以食。因為有啲字女比女良偉仲食完嘢先。同女良偉相比咧，有過之而無不及啊！哇，你幾靚仔哇！李良偉同苗僑偉係啊，真係知喎。
個係係咪一個係啦，收福，哦，收收福，福頂空，好快細㗎啦！你哋唔好一直嗌我食咁多。嗱，咁樣就仲知啦，又有少少似苗僑偉，又有少少似呂良偉。哦，唔怪得啦。嗰個型嗰個樣咧就好似苗僑偉，嗰啲神態嘅嗰啲好 strong 嗰啲肌肉咧，又個 muscle 咧又似阿呂良偉。哇！馬來西亞，馬來西亞乜嘢？係馬來西馬來西亞呢亞嘅人高啊，等學府畢業。會計個師。十幾高級會計師，十大著名嘅呢個高校啊，馬大其中之一最第一嘅第一大嘅馬來西亞大學畢業，會計學畢業。會計學畢業，四年嘅大學成然後咧用2年半就已經完成咗，呢個係剪接。好叻仔。咁啊，考從小學、幼稚園到高未中都係永遠保持第一名嘅。好難考到嘅。英文係 very good 嘅，馬拉文咧就係好扮拉嘅，哇，number one 嘅，好叻嘅，廣東人都識。攞到美國嗰個咩註冊會計師英國嘅我哋英國世界排名嘅會計師資格啊，好叻仔啊！過年啊，過年咩啊？ OK， 哦，你俾我。就咁講。咁講嘅咩？你講啊。可以講啊。過年我去和風啊，聽到幾個朋友嘅佢講啊，佢仔我話佢仔可以得啊，我話我會考到啊呢個我外甥咧就係個細外甥咧就考到嗰度啊，佢話好難考得到嘅，佢話最好嘅成績啊佢都唔可以唔要你嘅，我好叻仔你考到嘅，所以你考到啊算可以噶啦，非常好。都係靠啲運數。係咪啊？考到之後咧，考到之後以後你就好犀利啊！從細到大讀書都係考第一名個班上，一讀到高中到大學，四年都嘅係叻啊！即係大學嘅讀書嘅課程啊，佢2年半就已經完成畢業咗喎。不過畢業之後咧，佢都好艱難嘅歷程嘅，好艱難嘅歷程嘅。嗰啲兄弟姊妹啊，為你感到驕傲啊！即係都為你驕傲啦。係啊，係係嘛？感到驕傲。感到驕傲係嘛？感到驕傲作為阿二舅父，哇，覺得有咁嘅愛心係嘛？係啊，我本書赤子情懷，記得我都佢寫咗4段話嘛，4封信俾我嘛。哦，係啊。寫得最好啦佢嘅，我放到。但係我華語唔係好好㗎。華語唔好啊，先好叻㗎啦。好得啦，好食啦，嗰啲湯凍啦，好嘅，食嘢啦。好，乾杯啊！好嚟乾杯，嚟乾杯，影翻張相。乾杯。大家都身體健康。哦，好，大家身體健康，長命百歲。102歲啊！哦，全部102歲啊！幾開心啊！幾有氣氛啊！大家庭嘅氣氛啊，幾齊人啊！嚇因為舅父已經94歲，唔能夠講長命百歲嘅，應該102歲。係啊，係啊係咪啊，仲有20幾30年可以見啊舅父㗎。係啊，3月1號就嚟見舅父咯。係咯，開心啊！開心啊！開心。好，好，好。食飯。